主要節目，喺紅色呢一邊嘅就係我哋嘅炎之煉金術師，係人都識嘅，來把先啦！請你顧住自己升職，你都係女朋友我啊！而藍色呢一邊就係著名嘅鋼之煉金術師，年輕嘅愛德華艾迪克。去邊度啊？哇，咁細粒嘅，見唔到嘅，小學生嚟㗎。加油！好啦，又細粒又豆丁，咁算係咩意思啊？算數啦，今日係我喺所有人面前堂堂正正咁打到個上家面容扭曲嘅大日子。不過咁啊，哥哥，上家話晒都係我哋嘅恩人嚟啊！佢只係利用我哋嘅秘密要挾我哋，逼我哋不停幫佢做嘢啫嘛。唉，咁有咩作戰計劃啊？毫不留情咁打死佢！評核結果係點都冇所謂，我贏咗，你要講馬爾哥醫生嘅嘢我知，同埋幫我收養危汁嘅嗰隻貓。係咁嘅話，呢場比賽開始！太慢啦！你呢個衰人竟然偷襲！正所謂兵貴神速啊嘛，意思即係話打仗一定要速戰速決先會贏啊！喺咩都冇嘅地方，竟然撻得着火。係啊，你第一次見上教呢一招啊？佢右手嗰隻手套係用一種叫放火布嘅特殊物料做嘅，只要強烈摩擦就會產生火花，跟住再調節一下空氣裏面嘅氧氣濃度，就可以放出火球噶啦。跟住就係，佢咁細粒，要打中佢真係要好好眼界。你話邊個細粒啊？激嬲對方，等佢自動現身，你唔好咁易中計先得㗎。好似過分咗啲啊！喺嗰度。喂！我睇你今次兇手點解攤得着火啊！你快快地受死啊！呢啲叫兵不厭詐，欺騙敵人都係一種高深嘅戰術嚟嘅。鋼之煉金術師，你出手啦！唔使你叫。好啦，到此為止。今次呢一場戰鬥真係好精彩，好多謝大總統閣下嘅讚賞。等陣先啊，我哋未分勝負㗎。不過再俾你哋咁樣打落去嘅話，負責善後嘅人就會好慘噶啦。今次冇辦法啦，上頭命令佢哋自己清理好佢。唉，所以我一開始就反對咁樣評核噶。上校，點解你頭先要手下留情？啊？喺最後嘅時候，其實你係可以打得到我嘅。講起上嚟好多年前嘅事啦，當時伊修巴爾發生大規模內亂。你話東部伊修巴爾人同軍隊嗰次衝突？我喺嗰次戰爭見到好多唔想見到嘅嘢。當時逃離戰場嘅馬爾哥醫生，其實做得好啱。
我到而家都咁覺得。所以你先至會扮唔知道佢嘅事。但係我就覺得你好應該去見下佢，去搵馬爾哥醫生。佢仲未死嘅。馬斯丹上校，你都係未話俾我知，點解你去到緊要關頭唔打我？算啦。